大家好，又係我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叫做 LEGO 嚟嘅。微影嗰度呢，微影嗰啲巴士呢要暫停1個月。砌下啲 LEGO 啦，買咗一架巴士返嚟啦。上層巴士都幾大部嘅都。係啦，香港大酒家啦，嗰個90年代同埋80年代嗰個嘅酒樓呢，就係呢一度嘅啫。咩長白藥店呢？跟住啲係啦，類似啲車嗰個咩車底編號呢，就991012，係啦。都唔錯啊，都幾大部嘅，係啦，都有呢啲字幕啦。後邊啦，係啦，後邊係一架 E58MMC 啦，跟住門又可以打開啦，入面嗰個車廂都可以打開嘅，跟住可以3層都可以打開嘅，係啦。一連6條片介紹，而家第一條影片，係啦。時間關係，我已經砌咗一架車啦。咁攞出嚟俾大家睇，等我一陣啊。係啦，眨下眼呢，又已經砌完呢一架車仔啦。好神奇呢，咁大部啊！有冇咁啊？嗰個盒已經夠大啦。而家呢架車呢，應該係12.8米巨龍嘅巴士。睇下車頭先啦。車頭14號去九龍城碼頭嘅，好似冇呢個路線嘅14X 咯，但係呢個14號。跟住佢睇下個車牌先，車牌LK1886。跟住睇下呢內籠啦，都係香港雙層巴士呢度。跟住小心請勿車門啦。跟住嗰個車廂邊度都係991012，係啦，古代嘅巴士。想提呢件事呢，係對門係可以打開嘅，對門係可以打開嘅，係啦，裏邊都係有啲座位啦。係啦，12米有12.8米啦。富豪喎，富豪啲啊，我唔係富豪嚟嘅，258MMC。跟住對門都可以打開啦，打開有啲難度啊！我對門都已經爛咗、鬆咗，我要砌翻好佢先得。係啊，我對門鬆咗我都唔想，冇開就都係。好似係上層，好似係三把對門先啦。碌梗係行得好順啦，你會見到噶，碌都行得好順嘅。哇，好重啊！幾順啦。跟住呢啲玻璃呢係可以開嘅，係啦，攞嚟唞氣咁樣。係啦，係咯，呢座位啊呢啦。跟住最緊要啦，嗰個車頂個部分啦，最緊要係嗰個車頂嗰部分啦。拆咗先同大家講，大家等我一陣啊。呢條片都好快完㗎啦，應該。呢一架車打開咗個車廂㗎啦，已經。係啦。你會見到啲座位啊，個扶手板都好似嘅，同埋啲門呢都可以打開嘅，可以打開啦。跟住啦，你話請勿開嗰個意外嗰個咩窗口，
跟住啊，側跟都有寫住請勿飲食啦，請勿飲食。呢條片係有廣告嘅，係啦，呢廣告先啦，唔揾嘢啦，係啦。側跟都係啦，傳統嘅玻璃梯啦，特登影埋嗰個玻璃梯啦。咁啊係啦，咁啊如果中意呢條片唔係等陣啊，佢後邊車尾都要開嘅，九巴壞車都用佢，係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呢，咁啊介紹就嚟呢度啦。中意呢條片俾我 like 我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